大家好，歡迎嚟到玄學研究所，我係你哋嘅所長 Jason。咁我哋呢個網台呢，就係主力探討東西方玄學同生活上嘅議題嘅關聯性啦。咁我哋 pick up 咗一個題目，就叫姻緣。咁大家都好關心呢個議題嚟嘅。咁我哋今日有幾位朋友同我哋一齊傾偈啦。咁介紹下自己先，大家。Hello，我係 Krista。Hello，我係 Stanley。Hello，我係 Jessica。係啦，歡迎大家咁多位一齊同我傾偈啦。今日好多謝大家。咁我哋今日咧就講姻緣啦。咁姻緣呢樣嘢咧好神奇嘅。有時候啲人咧個樣子啊或者外形咧唔係咁討好，但係咧你會覺得莫名地咧人緣啊或者個姻緣都唔錯㗎喎。但係調翻轉有啲人咧，可能個外形覺得唔錯啊，成個 package 都幾好喎咁樣，但係咧總係可能姻緣爭啲啊，姻緣運唔係咁好嘅。咁我哋就想睇下有個 case 今日阿 Stanley 帶嚟嘅，佢有個朋友呢幾年咧個姻緣運都麻麻地嘅。咁但係咧，佢又幫咗佢，俾咗少少意見佢啦，咁啊教咗佢方法，咁啊令到佢咧個姻緣運突然間好咗喎。咁我哋聽聽 Stanley 講下先。係，大家好，我係 Stanley。咁有位朋友咧，咁佢早輪咧又俾咗個八字我睇，咁又我離咗婚喎，咁我睇咗個盤咧，機會都係相當高離婚嘅。咁佢又好想再揾第二個啦，咁佢就問下有冇方法咧？咁我先唔好論八字先噶嘛，我哋試下有咩風水角度可以幫到佢。咁我就話不如你試下咧，咁佢屬豬嘅，我話不如你試下喺正北嘅地方咧，咁就係去放一個花樽。咁咧北方嗰個位咧就我話記住係屬水喎嚇，咁咪記住要擺藍色啦、黑色啦咁嘅顏色。咁另外咧就北方咧嗰個花咧就係放一枝花咁樣就你試下，咁咧試下會唔會有效果？咁大概咧佢行咗大概即係擺咗3日4日到啦，3、4日到啦。佢咧其實佢有玩開一啲交友嘅 Apps 啦。咁佢話平時咧相對都有啲即係啲欄咧係有啲 response 嘅。佢話咧擺咗之後咧真係有反應，即係起碼有應機先。咁佢亦都試過咧就係有幾次曾經係出過去咧就係約會嘅。咁我覺得都幾得意喎，即係我覺得都幾靈驗啊，因為平時係真係冇機會應到機啊嘛。咁我覺得今次都叫做幫咗佢啦。咁佢未正式揾到一個正式嘅未開花結果嘅，但係佢咧就即係 keep 住喺嗰個桃花位嗰度咧就係放枝花啦。咁我希望呢樣嘢咧幫到佢嘅呢樣嘢係。咁擺之前啦，其實佢嗰個即係個情況，可唔可以解釋多少少？其實佢面對一啲最大嘅困難係點咧？即係點樣睇到個變化咧？嗱，佢之前咧佢離咗婚啦，3年係冇任何感情嘅可以再有機會拍拖。咁佢亦都玩好耐交友 Apps 㗎啦。咁佢曾經即係玩交友 Apps 咧都有啲活動咧咁出嚟玩噶嘛。咁佢話咧相對都得個參與咧就冇機會出嚟再一齊去拍拖啊，或者去食飯去睇戲啦。自從擺咗之後咧，佢真係有機會出咗嚟。咁啊一齊有啲就去食飯啦，有一次就係去咗深圳玩添嘅。咁即係話叫佢都哦，有少少緣分啦，咁樣啦，係啦。我想問，即係擺咗幾耐之後，可以由完全冇人應機到可以有約到出嚟食飯咁好嘅咧？大概咧3日到嘅啫，3日到咁就有啦。咁哇！我都覺得係好神奇嘅，呢樣嘢。佢有冇話擺啲咩花咧？佢嗰陣時係嗱，咁佢開頭咧都有少少延續落去。佢開頭咧，因為佢叫佢擺就心急啊嘛，佢就誒求其擺啲菊花落去嘅啫，好細朵係啦。咁啊影相俾我睇，我叫佢擺藍色花樽啊嘛。咁佢咧就求其喺個即係我唔知喺邊度掹個花樽出嚟，咁即係咪神台用嘅我估啊？咁咧就擺一個唔係藍色嘅，一個白色嘅。咁佢擺一個菊花，咁佢頭2次咧約出嚟咧，嗰啲係有少少爛桃真係冇氣。花嘅，係啊係唔 OK 嘅，即係有少少即係睇唔啱又好，即係或者出嚟可能係嘥時間咁。咁佢真係擺啱咗個藍色嘅花樽咧，咁啊擺啱個形狀啊，咁又形狀我哋都有講嘅，要啱形狀嘅擺啱個花。咁佢擺翻大朵嘅花，咁係比較靚啊鮮豔啲嘅花咧，咁啊相對係好啲，起碼去到深圳先。即係呢樣嘢唔係下下叫你出嚟食飯就走啊嘛。覺得係幾得意嘅呢個位係。
我頭先聽到你話花樽嘅形狀都有影響啦，咁有冇話係咩形狀㗎？或者即係阿 Jessica 可以分享下，即係至於風水上有冇咩嘢，例如花樽形狀可以補充下俾大家聽下。其實花樽嘅形狀咧，因為本身講緊其實桃花位係咩咧？就係指五卯酉啊。其實呢四粒桃花星嚟嘅，咁對應翻唔同嘅生肖啦，咁樣。譬如頭先阿 Sandy 個個案就係屬豬嘅，咁佢個桃花位就係正北方，而 which 就係我哋叫做子屬子嘅位啦。咁佢都係屬水嘅。咁點解要擺藍色黑色嘅花樽咧？就係因為佢係一個水嘅方位，所以你需要擺翻個藍色黑色嘅花樽去應驗翻佢啦。咁至於個形狀咧，就睇翻你個卦位咯。即係因為每個方位都有唔同嘅卦位嘅。咁佢個北位咧，其實就係上要點形容佢？豬膽形咧，豬係啦，豬膽形咁樣，係啦，咁樣咯，即係中間要闊啲嘅，上下要窄啲嘅。係啦，頭先阿 Sandy 就講佢朋友就擺咗花喺嗰啲桃花位度就催旺咗啦。咁其實每一個生肖咧都有專屬嘅桃花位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因應翻唔同嘅生肖同桃花位同顏色同埋個數量而去催旺翻自己嘅桃花嘅。咁譬如說頭先 Sandy 個 case 係屬豬啦，咁其實屬豬、屬兔同屬羊咧都係可以擺喺北邊嘅。而佢哋可以擺個花樽顏色係藍色啦同黑色嘅，咁而數量方面咧，其實就可以擺呢個一朵花嘅，係啦。咁而至於其他生肖咧，就譬如說屬蛇啦、屬雞啦、屬牛啦，就係屬於南方嘅。咁南邊就可以擺紫色、紅色嘅花樽啦。咁而 which is 就可以擺9朵花嘅，係啦。咁另外屬虎、屬馬、屬狗咧，就係喺東邊嘅，咁就可以喺東邊擺翻青色啦、綠色嘅花樽啦，而喺東邊就要擺3支花嘅，係啦。咁最後咧就係馬騮啦、老鼠同埋龍啦，咁佢哋就屬於西邊嘅個桃花星，咁所以咧就可以擺白色同金色嘅花樽啦，同埋呢個西邊係7支花嘅咁樣咯。咁所以大家記得，首先擺花一定要擺鮮花。同埋唔好有刺嘅花，係啦。咁頭先 Danny 個 case 啦，就係個朋友個 friend 啦，即係講緊成3年都冇運行啦，冇姻緣運行啦。咁有機會其實大家都留意翻，我哋其實已經踏入咗九運啦。九運其實係比較喜慶比較旺啲嘅，咁所以其實大家都可以留意翻流年嘅。其實到流年今年嘅九仔星咧係跌咗落東邊嘅，所以東邊都可以催旺下嘅，大家留意翻。咁另外東南都有桃花星嘅，咁所以其實如果大家想喺唔同嘅方位去催旺桃花咧，都有好多方法嘅，所以都唔使擔心話冇姻緣嘅。係啦，冇錯啊，Jessica 講得好好啊，因為其實好多方法去催姻緣啦。咁啊，Stanley 呢個我哋都叫成功嘅案例啦，暫時未有話開花結果，但係都有個唔錯嘅開展啦。其實都有唔同嘅方法去幫到手嘅，從生肖角度啦，頭先講咗話擺幾多支花啊等等。咁其實喺你床嘅可能青龍或者白虎，我哋叫做即係左邊或者右邊咧，其實擺花都會有影響嘅。咁呢度咧可能就再講太多，我怕大家咧就會接收得太多一次過咁樣，咁就唔講太多住呢一度。咁但係頭先講起咧，譬如話其實個人上咧，有啲人咧就會特別旺姻緣，有啲人冇特別旺啦，可能。咁其實可能從自己八字咧都會有機會睇到嘅喎。咁啊，例如啦，大家而家可以方便嘅話，就去網頁上啦，有自己嘅八字。嗱，如果就算你冇晒時辰的話，其實你有出生年月日3個資訊咧，其實你都可以嘗試打開個命盤睇一睇嘅。因為如果講姻緣啊，男士的話咧，我哋會首先睇財星，因為財星係代表男士嘅太太啊或者情人等等啦。咁如果女士的話咧，我哋就會論官殺嘅呢兩粒星嘅，咁就係講緊女士嘅丈夫啦或者女士嘅情人咁樣嘅。咁其實呢啲星咧比較多啦，呢啲神我哋叫做神啦，嘅比較多咧，其實都會容易有姻緣嘅。咁我想問阿 Jason，咁喺八字上咧，頭先講個財星啦，同埋官殺星啦，誒咁佢喺個八字嘅盤度點樣睇到咧？即係會唔可以簡單講下俾啲朋友仔聽下？
哦，都可以嘅呢一度。咁如果我打個比喻啦，因為我哋有五行噶嘛，相生相克啦。咁其實打開而家啲 Apps 咧都好好，有晒顏色分類嘅。咁佢有五行嘅顏色啦。咁首先大家睇自己日主喺嗰度先。咁日主咧就係你出生嗰日嗰粒上面嗰粒字就天干啊，你叫做。咁睇你係咩屬性啦，咩顏色啦，最簡單係啦。假設你係綠色嘅，我哋叫屬木。咁咧財星係點樣揾咧？如果男士的話就我克為財。咁啊木咧就會克土嘅，所以你見到啡色嗰啲咧就應該係你嘅財星啦，係啦。咁啊女士啦又調翻轉啦，因為頭先我哋講嗱，當又係木啦，綠色咁嘅字啦，咁如果日主係咁啊官煞咧就係克自己嘅，咁啊咩又會克木咧喺五行上面，咁啊金就會克木嘅，所以金色嗰啲字咧就會係官煞星啦。如果女士嗰度，咁你發覺啲顏色上咧，哇！如果女士如果你係屬木嘅人咧，金色比較多喎，你就會見到自己比較重官煞啦。咁你應該正常咧，男士緣就會比較好嘅。咁如果男士的話咧，你頭先假設屬木嘅綠色嘅，咁你見到啡色嘅比較多喎，咁即係話咧，你個財星會比較突出啦。咁你整個姻緣都會唔錯。咁相反地咧，亦都係咁講嘅。啊，你比較少喎呢個顏色，咁即係話咧，可能你姻緣就會爭少少啦。唔係，我想問咧，如果我揾唔到自己嗰粒隻顏色，即係官煞或者嗱女仔揾唔到官煞啦，男仔揾唔到財星，咁我擺埋風水陣，仲有冇機會有第二啲方法再催旺得勁啲咧？我覺得係有幫助嘅，因為風水其實就係講緊環境學啊嘛。咁我哋頭先講緊八字就係講緊自身嘅條件啦。咁其實我哋身處嗰個時間啦，頭先阿 Jessica 都有講啦，九運啊嘛。咁九運就係個大氣候，係啦。咁既然九運就係講緊個九子星，就係嗰個喜慶星啦。咁都係有利於我哋哇，容易啲結婚啊、出 pool 啊。其實呢個氣候嘅呢個時間啦。咁我哋環境就係講緊風水啦，就係我哋嘅身處個環境啦。咁頭先 Stanley 咧個例子都證明咗啦，其實我哋喺適當嘅位置放一啲適當嘅物件上去，其實就會幫到我哋啲姻緣嘅。我覺得係有幫助嘅，成件事情係。咁從 Stanley 頭先個例子，其實係我覺得係反映到嘅。咁啱啱我哋頭先講過喺風水角度啦，咁又講過天時啊、八字，其實天時地利人和你都講過啦。嗱，我哋比較東方少少嘅，咁我哋不如聽啲西方嘅意見啦，因為我哋呢個頻道係講東西方玄學嘅角度都會想聽噶嘛，係啦。咁我哋交俾 Krista 講下。哦，咁其實頭先都講咗，即係一啲嘅方法啦。咁如果你用得呢個方法，即係話，譬如好似風水上面，你真係想喺嗰個嘅桃花位度催旺自己嘅桃花，首先一樣嘢就係你要相信呢件事係 work 先。咁呢個連帶到就係即係西方嘅一啲所謂玄學嘅學說，大家都應該有聽過噶啦，就係吸引力法則。咁吸引力法則其實都係講緊你要相信嗰件事啦，或者係你要去真係覺得自己係擁有咗件事，好當下嗰件事嚟嘅。咁譬如大家都聽過，譬如我想要揾到好工，我想要揾到一個好老公咁樣，全部都係想咯。咁想其實我哋話係一個叫做進行式啊。即係話你未得到嗰樣嘢，咁同埋好多時啲人亦都會有一個少少嘅疑問，就係嚇得唔得㗎？係咪擺咗真係得㗎？咁其實當你有呢一絲少少嘅唔信嘅念頭嚟講咧，咁喺西方玄學裏邊嘅吸引力法則其實已經係唔 work 㗎啦。你有少少嘅質疑上面咧，其實你唔係一個100%嘅信心去呢件事咧，咁其實呢件事就唔會成功咯。咁所以我覺得頭先講咗好多嘅方法啊，好多嘅嘢等等嘅話，其實你擺咗樣嘢，首先你一定要信嗰樣嘢係幫到你嘅，然後你都要俾一個好確切。其實吸引力法則有時我哋會有少少都要好細緻地去啊，究竟我應該會揾到一個咩人？但係嗰種細緻唔係講緊話啊，我身高咧就要175嘅，然後咧佢要做咩工嘅，要揾幾多錢嘅，唔係嗰啲，而係話你要去深信你會揾到一個真係同自己好夾嘅人咯。我覺得已經係好好噶啦，即係你有時揾到一啲唔夾嘅，其實你最後可能個姻緣都會冇咗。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嘅話，首先你要清除咗，因為有時都會
譬如好似頭先 Stanley 個 case，可能唔知會唔會因為佢曾經有唔好嘅婚姻離咗婚之後，會對佢自己信心都會有啲打擊。咁其實呢個亦都係關乎於自己嘅心態問題。咁要調節自己嘅心態啦，跟住積極面對，我覺得積極係最緊要嘅喺呢個西方玄學裏邊。咁保持一個積極正面嘅思想啦，然後真係要去做唔同嘅嘗試啦。譬如好似頭先個朋友係好好嘅，佢成日都會有喺交友 App 度去嘗試去揾即係另一半啦。咁呢個你都要積極去做，你唔可以坐喺度等咯。呢個亦都唔係即係吸引力法則要做嘅嘢，就係唔係淨係坐喺度等嘅。你係需要行出去你嘅第一步啦，保持正面嘅心態啦，然之後相信所有一切會幫到你嘅嘢，然後去做啦。咁做咗就係好似嘅吸引力法則最簡單一樣嘢，就好似你叫個外賣一樣。你叫外賣係咩？你撳咗個餐之後，你就喺度。嗰陣時就等啦，真係等一啲嘅嘢去發生。咁但係你唔撳嗰個餐嘅話，佢永遠都唔會到噶嘛。咁所以你一定要行動咯。咁呢個我就覺得東西方其實我覺得其實有好多嘢都好似嘅。咁亦都好多嘢可以夾住一齊去做咯。咁就係你要相信同埋你要肯做。咁嗰樣嘢做嘅好似頭先 Jason 所講，天時地利人和，你做晒嘅話咧，我相信呢個驗證嘅結果會得到一個正面嘅結果嘅機會率都會好大咯。我想講補充下，問一個問題。吸引力法則咧有一個位好緊要就係即係我想要同我需要，我哋要點樣去求宇宙咧？嗰句嘢應該係點咧？因為有分我想同埋我肯定咗有啊嘛。咁點樣可以講清楚啲啊？等我哋大家都明多少少。好，非常好嘅問題啊！好多人都係喺向宇宙下訂單啦，即係其實吸引力法則其中一樣嘢，我哋經常會做嘅。咁你想求一樣嘢都話我想要一個靈魂伴侶，我想要一個好好嘅女仔對我，或者好好嘅男士對我。咁我想呢件事咧，其實就係唔得嘅，因為想你就永遠停留喺想嗰個狀態咯。宇宙收嘅嘢好直接嘅啫，咁就係你已經擁有嘅狀態啦。咁嗰句説話咧，其實就係話我已經擁有一段好美滿嘅姻緣，我已經有一個好愛我嘅男朋友，或者好愛我嘅老公，好愛我嘅妻子咁樣。咁係你已經要有一個完成式嘅狀態。咁呢個狀態落去下訂單嘅話咧，佢俾你嘅就係你完成咗嘅結果啦。Krista，因為咧我對吸引力法則真係就唔係認識好多嘅，咁有冇啲少少嘅可能簡單嘅 guidelines 或者指引啦，可能俾我或者啲聽眾可能一啲少少練習，因為咧嗱，假設我係一個好冇自信嘅人嚟嘅，其實即係講就好似好容易啦，叫我踏出一步，咁但係其實有冇啲少少練習可以令我即係 be strong 嘅心靈上，我想強大啲，其實因為我好冇自信啊，即係好似正如頭先阿 Sandy 朋友 case 咁樣。哇！我離咗婚，咁我其實心情好差啦。我覺得個世界我遇到嘅都好差啦。咁我嘗試過好多個方法，又揾唔到另一半咁樣。咁頭先就可能比較環境上啦，東方上就我擺嘢咁樣，我擺啲嘢令到你快啲嘅咁樣，係啦。咁但係西方可能頭先你涉及到就係唔好特別係擺嘢，講緊心靈上多啲嘅。咁有冇啲方法即係俾到啲聽眾俾我啦，或者係我真係唔太認識，因為呢方面點樣做到咧？我哋可以。咁最簡單一個經常會做嘅例子就係每日去寫肯定語或者係講肯定語。咁你可以自己預先寫定幾句嘅。咁譬如好似頭先講話我冇自信啊，或者係我想有一段好嘅姻緣，咁就唔係想啦，或者唔係寫我冇自信或者我有，咁你就係我係一個好有自信嘅人。係啦，我相信愛情係嚟得好輕易，即係因為同好多時金錢就有啲人想求財就會變咗金錢咁樣啦。咁咧愛情就係我相信愛情係嚟得好輕易，我係相信我自己擁有一段美滿嘅姻緣。係啦，你就係將你個結果寫出嚟。係啦，唔係想係啦，我係相信或者係我已經擁有一段美滿嘅姻緣，我係一個非常有自信嘅人。咁你寫兩三句得噶啦，其實唔需要寫好多。係啦，你最想有嗰幾樣嘢，你就將佢變成已經係完成式咁樣寫，我已經擁有。
咁然之後每日可以反覆去寫啦，因為抄寫其實都係一個能量嚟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亦都可以去練呢個肯定語啦。今日每日對住自己，對住塊鏡，又最好係對住塊鏡去練。咁跟住你做咗呢件事嘅話，其實日復一日嘅話，咁你都會相信咗自己係一個好有自信嘅人。咁同埋呢個係能量嚟嘅。咁宇宙收到呢個訂單嘅時候，佢就會俾你咯。咁你成日話，即係話咧，我對塊鏡同自己講，我好靚仔，我好靚仔，我好靚仔，我相信自己好靚仔咁樣，係啦，即係講到自己，又好有自信啦，好強大啦，係啊，其實我就行出去，跟住就去識異性啦，咁樣，係啦，咁我明點解之前有 baby face 嗰啲人啦，係啦，係啦，即係 baby face 嗰啲，即係大家都公認都知㗎啦，係咪先？即係東窗去揾下東窗女神咁樣，佢嘅應該心靈好強大，我覺得佢啫，唔係個個做到啊，相信呢件事情就。咁我覺得可以講即係話我自己係好靚仔，或者係一個靚仔嚟嘅。但係要記住喎，咁樣落嘅訂單就係你最終係變咗個好靚仔啫，但係未必可以揾到一個好姻緣。如果你真係想揾一個好姻緣，你就話我已經擁有一段好嘅姻緣，或者我值得擁有一段好嘅姻緣。係啊，咁即係我願望要去得長啲嘅咯，即係要完整少少，即係我好靚仔，而且我有段好姻緣，跟住下一句就係我好有錢啦，即係我將人生嘅所有願望寫晒落去，我已經擁有以上所有嘢，係啦，咁就係強大至心靈。係啦，冇錯，你想要嘅嘢你就將佢寫晒落嚟咯。啊，咁阿 Jessica 睇下你有咩想要喎，今晚開始寫咯喎，咁你，我咩都有噶咯喎。哇，心靈好強大你真係，係啊係啊，心中富有啊你呢啲，係冇錯，心中富有。人生勝咁利組啦，已經係。冇錯冇錯。係啊，咁今日啦，我哋就用咗唔同嘅角度，就風水啦、八字啦、西方嘅玄學角度啦、吸引力法則等等啦，去探討下。講真，姻緣其實幾得意嘅呢樣嘢就，唔係你想求就一定有。好多時候我哋求天求地係啦，求晒風水、求晒八字，可能都未必有，因為呢個世界冇100%噶嘛，係啦。咁真係要去等待，有時耐心去等待啦，係啦。咁我哋呢個網台咧，主要都係圍繞住一啲東西方玄學去研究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奇難雜症，覺得有啲好得意嘅題目，想我哋去研究啊，講俾大家聽嘅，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啦，俾啲 hint 我哋啊，俾啲題目我哋。係啦，多謝大家支持啦，最好就係 like and share，仲有 comment 啦。係啦，多謝大家。好，各位，拜拜，拜拜。拜拜，下次見。